今日已經踏入數算俄梅爾嘅第6日。今日我哋講下信心啊，信心係好重要㗎。耶穌嘅門徒彼得本來都好想學耶穌咁喺水面上面行走，但係因為小信就突然間沉咗落去啦。不信或者小信都會攔阻我哋經歷神，令到我哋做唔到神要我哋做嘅嘢，亦都會攔阻到神將祝福賜俾我哋。喺聖經裏邊有好多位信心嘅偉人得着神嘅應許。真正嘅信係配合行動嘅，所以當我哋心裏面唔信嘅時候，就攔阻到我哋進入神嘅命定同祝福。希伯來書11章6節，人非有信就不得神的喜悅，因為到神面前的人必須信有神，且信他賜那尋求他的人。希伯來書11章1節，信就是所望之事的實底，是未見之事的確據。求神加我哋嘅信心，攞走我哋裏邊嘅不信，以致到我哋可以完全信服喺神嘅帶領。